好，大家好，紐約風水哥嚇。呢度係紐約，紐約呢，就我發現到有個好地方喎，長島。長島呢，佢因為係北水，呢九運裏邊呢，三元九運第九運嚇，九紫離火運非常之好嘅。因為點解好呢？因為北水，北水係凌辰水，凌辰水裏邊發財嘅喎，發財嘅嚇。除咗發財呢，成個北水裏邊咧，大家睇啦嚇，嗱呢度長島，長島從小頸啦，嗱呢度小頸開波啦，一路到大頸啦，呢人睇啦，呢度又係逆水啊，睇到未？啊呢度又係逆水，哦，北邊一路衝殺過嚟，所以呢個地方咧，我哋睇下呢個地方咧，嗱我畫出嚟俾大家睇睇下 ，OK， 嗱呢個地方，靚料啦。就係咁嘅情況啦，非常好嚇。跟住咧，好啦，我哋又下一個嚇。除咗呢度嘅咧，我哋跟住過嚟呢邊又係嘅喎，呢度又係大頸，呢邊又係嘅，呢度又係逆水。除咗北水之後，又係逆水。睇到未？大家睇到嚇 ，very good 啊！我哋用翻紅色啦，好啦 ，OK， 好啦，我哋可以睇下呢一笪地方，睇到啊，呢個地方，靚料啦，睇到未？因為點解呢？佢呢度有個逆水一路衝殺過嚟，呢度北邊嘅，即係你唔要錢喺嗰度撞開你個褲袋，撞開你個衫袋，撞開你個夾萬，一定要俾錢你嘅，所以呢點係真係靚料嘅，真係嚇。OK， 好啦，跟住咧落嚟呢度仲有喎，睇到未？仲有呢一壇又係咁樣嘅，我哋睇下，睇到未？呢一壇水又係，一路衝殺過嚟，所以呢啲咧就係好地方啦，好地方嚇，所以咧一要記得啊。依家咧九運裏邊咧最靚嘅水、最揾錢嘅水咧就係凌辰水，北邊嘅水，所以咁嘅情況嚇。所以咧成個其他都係嘅嚇，呢度都仲有呢度仲有嚇。我哋可以再嚟嚇。大家睇到喎嚇，睇到未？呢個地方咧又係呢度成個地方全部都係北水啦，但係咧。又可以睇到噶啦呢個地方又係逆水過嚟嘅，呢個地方又係嘅逆水過嚟嘅，呢度有北水又係靚料，所以成個都係靚嘅北水。北水好中仲更好嘅咧就係呢啲地方，呢啲地方就係咁嘅情況。所以咧大家揾屋嘅時候一定要清晰清晰呢度咧，呢啲咁嘅北水又係靚到飛起嘅，睇到未？大家睇到嚇，呢種物好靚嘅，OK， 睇到未嚇？呢啲嘅都係靚料，很好嘅嚇。好，今日就同大家分享。依家我唔理你係住喺海邊，但係屋周圍裏邊，假如你係有泳池嘅。哪怕係隔離屋嘅個泳池北邊見到嘅話，都係不得了大家有任何疑問，可以隨時留言俾我嚇。我喺紐約佐標紐約上康州費城波士頓都好近啫嚇。紐約更加好啦，同埋呢個新澤西等隨時約，隨時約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